減息周期開始，債息點解不跌反升？全球國家都面臨債務危機，債券仲係咪一個好嘅投資工具呢？先了解後投資。擁有超過30年嘅債券投資經驗，Doctor同大家一齊深入淺出，一齊學習進入債券呢個超過100萬億嘅投資市場。債券 BB 班已經可以獨立訂購，或者加入財富 BB 班。今日開始理財投資。投資同跑步一樣，有長途有短跑。無論長線定係短跑，最緊要揾到適合你嘅跑道方向，選擇你嘅步速同埋目標。因為贏大錢，你如果唔夠狼死嘅話咧，咁就唔掂。但係調翻轉咧，散戶咧喺相反情況下就會狼，就係咩咧？溝貨睇錯市，好狼，溝貨冇錯。樓市最近咧，其實當中點樣一啲嘅叫做樓市嘅老手滑鐵盧咧，佢哋咁啊投資樓市咁多年啦，乜乜大王啊，乜乜成都搞到話要破產收場，咁啊真係好唏噓。咁啊當中嘅原因係咩咧？佢哋忽略咗兩個問題。盧楚仁老 Sir 從事金融事業超過37年，對唔同嘅市場有豐富嘅知識同埋經驗，為大家分析市況，化解危機。老 Sir 有關投資已經可以獨立訂購，或者加入財富 BB 班。今日開始理財投資。經歷咗峰回路轉嘅2025年，2026年投資者應該點樣部署呢？財富 BB 班2026投資年策經已推出，分上下兩策，同大家回顧分析下過往嘅資產分配，佢哋嘅表現係咪合乎預期？2026年需要點樣調整呢？財富 BB 班2026投資年策可以單獨訂購。如果你成為財富 BB 班加大火或者 BB 班 Plus 嘅會員，當然可以馬上收看。如有任何問題查詢，歡迎 PM 或者 email 俾我哋 wealth@ccstudio.media。新一年我哋一齊學習進步。今日開始理財投資。The golden age of America begins right now. 我而家係建議男女老幼都學下投資嘅，喺一啲你覺得認為可信嘅地方、可信嘅國家、可信嘅制度咁。Is they sell stocks because they didn't know why they bought it, then it went down, and they don't know what to do now. You know, what do you do? And people say it's 3. How much can I lose? Well, if you put $1 million on it, you can lose $1 million. The fact a stock is 3 down from 100 doesn't mean you should buy it. Everyone always asks me, what is risk? And I said, probability and severity. What is the probability that you are going to have 100% loss? It is not 0. China Internet Index, it looks like you could go down 10% and maybe up 50. But there's probably a 20% chance you can go down 100%. 你任何企圖去撈底咧，你自己問啦，嗰個未必係底嚟，可能山腰嚟啊，山腰都跌死人㗎，山腳跌落去都跌死人嘅嚇。晏晝睇完一鳴驚人，夜晚梗係睇美股一份啦。星期1至4晚10點。美股焚化爐。Thank you very much. 好，各位網友大家好啦，嚟到今日係2月4號星期3嘅美股焚化爐啦，咁就首先呢，就要多謝大家支持呢個新年嘅優惠先啦，咁我見到咪真係好感恩啦，見到嗰個反應呢，大家都好耐，係咪好即係渴咗好耐？係咪好頸渴？好耐係咪好耐冇飲酒？定係實在太過需要酒啦？咁樣好似我琴日喺個 social media 出咗個 post 啊，即係當你有100幾樣嘢都未做晒，咁你唯一早做嘅，不如就飲杯酒，然後做完先唞，跟住就再等下個禮，再等下100樣嘢啦咁樣。咁啊首先就感謝大家啦，咁啊見到琴日就喺節目度講，咁我亦都喺唔同嘅平台即係都有講嘅，咁包括就喺我自己 IG 啊、social media Facebook 啊咁樣啦，咁其實就非常之多查詢，就非常之多朋友支持啊，咁啊真係相當之感激咁樣，咁就係的確都幾吸引嘅，我都覺得。嗱，咁呢度所以就再同大家簡單講一次啦。咁首先呢，就係3個套餐，馬到功成呢，就係為大家會選擇2支酒，388兩支酒。
咁啊港字 OK 嚇，跟住588就龍馬精神咧，就有一支我最中意嘅 Live 裏邊嘅絕版2018年嚇 OK，咁啊就全亞洲都睇怕冇乜噶啦 OK， 格魯吉亞都睇下款都唔多啦，我相信就再加一個絕版嘅酒杯嗱。咁咧，今個禮拜咧，因為出緊貨啦，已經真係好犀利。咁啊，呢度即係我都不如即係雖然未必聽，咁我要好多謝香港嘅拍檔們啦嚇，好感謝司機大哥啦咁樣嚇，因為即係要即係着。即係要提醒就要多咗啲杯喎，咁嘅幾嘢喎咁樣。咁琴日咧就都同大家睇過杯嘅，OK， 的確係非常之靚仔。嗱，呢度絕對要鳴謝呢個我嘅舊公司啦 Deborah Myber 啦嚇，咁啊即係一個全力去推廣格魯吉亞葡萄酒嘅一個酒嘅公司咁樣，咁佢咧就製作咗呢啲咁嘅精美嘅杯亦都咧就感謝就可以送俾一啲即係支持嘅朋友仔啦。呢個靚嘢嚟嘅水晶杯嚟嘅，大佬聽下聲OK 咁樣，咁所以咧即係大家都知價噶啦，一隻咁大嘅水晶杯，呢個佢係叫 Burgundy 杯嚟嘅OK 咁樣，咁咧就但係大家開時小心啲嘅，大家睇我琴日開咧都開到個即係太實啦，就係做得太精美，一開爭都開唔到咁樣，咁所以大家打開嗰時就小心啲啦。如果收到酒杯的話，咁咧588咧就會係 Live 再加酒杯一支嘅 ，OK。咁啊，如果888萬馬奔騰咧，係啦，咁咧就係一支 Live 再加我嘅選擇，送一支酒，即係我再為大家揀一支酒，然後再加2隻酒杯咁樣嚇。咁所以咧係就真係。送完即止啦咁樣，咁呢度就補充2點。第一咧就係暫時咧都只係香港區嘅冇辦法啦，因為啲酒喺香港嗰度咁我都好希望可以開拓到即係海外業務，不過即係力有不逮咁樣，咁我都會即係亦都知道好多海外嘅朋友仔都係支持即係小弟嘅咁樣，咁我希望盡快製作呢個品酒 BB 班咁樣，咁咧就等海外嘅網友都可以一齊共享呢個新年佳肴美酒賀新年咁樣嘛。咁另外咧就嗱，如果真係啲酒杯送晒的話嘅話咧，咁我就會咁我就會再揀啲酒俾你啦咁樣，咁我會即係當然會通知你嘅你唔會突然間收到呢啲冇杯嘅咁樣咁所以大家不妨咧就係欲購從速啦，咁可以 WhatsApp 9660926查詢，或者直接用呢個 QR code 嘅。再一次非常之感動，感謝大家支持啦，咁大家都好想飲酒啦我完全 feel 到咁樣。好啦，講翻市況先啦，咁咧就暫時咧經歷過日日都有新奇事發生今日星期3啫大佬，哇星期一就迎接呢個新都唔係迎接，即係叫呢單即係叫做科佬金銀大洗倉啦咁樣。咁琴日發生咩事咧？犀利啦！一隻就 Anthropic 咁就所有 SaaS 股就齊撲直，即係咁嘅樣。咁你睇個指數咧，又唔係冇乜特別喎，又咁道指跌100零點啦，咁期貨暫時升翻100零點，咁 S&P 跌60點，咁納指金啲嘅，納指跌成4嚿嘅 OK， 咁陣間為大家解釋一下啦。咁就油好咧，就 Russell 就冇乜點大喐動，咁費半都重，都係傷啲嘅，嗱費半係傷2%嘅。跟住咧就個美金咧就叫算係喘定啦，97半啦 OK， 咁10年債息咧就微升4.28%。跟住咧就多啦 yen 又跌翻滴157喎，咁啊又去數翻去嗰邊啦。咁隨住2月8號越嚟越近啦，咁然後高市早苗個民望就超級高企啦。咁大家都覺得佢有機會過半啦，咁就會繼續推行佢一個寬鬆嘅財政政策啦。不過你留意住嗱，佢係講佢喺嗰個公開演說度咧，佢係提出過一個叫負責任審慎嘅貨幣嘅財政政策，唔係貨幣政策，講錯咗，財政政策咁樣。咁即係點呢？即係話係使錢噶啦，不過呢，我哋要使得有其所。同埋咧最好就唔好發債，唔好發咁多債咁樣。咁我哋觀察住先，就唔使咁快下評論嘅。咁但係由於呢種咁樣嘅偏寬鬆嘅政策嘅話咧，咁所以咧個 yen 咧都趌下又趌翻上嚟啦。OK， 咁究竟會唔會再次干預咧？咁就真係拭目以待啦。好，咁大家全場焦點嘅金啦，咁上翻5000啦，咁5060銀咧就未去翻90，咁就傷少少啊。OK，咁究竟會唔會之後再有拆倉咧？再觀察落去啦。咁油
啊上翻啲喎嚇，咁所以琴日啲能源股咧都升得幾靚仔 ，crypto 就好冇力啦，哇！真係謝晒皮咁樣喎嚇。OK， 咁啊繼續調整中。亞洲時段方面咧就恆指又冇乜喐動喎，哇升10零點嘅啫，跟住就 Nikkei 啊跌翻幾百點啦，咁啊企54,000，台股咧就升100點32,000啦，咁就韓股54,000嚇，暫時嘅情況就係咁樣啦。好啦，咁啊講下琴日發生嘅事啦。好啦。就係呢個 Anthropic 嗱，我唔知大家有冇用，咁我就真係冇用啦，大佬。即係實在用唔到咁多，大佬係咪？但係雖然都好多人咧都話，哇呢隻嘢勁喎，呢個掂喎咁樣，咁都係一啲嘅AI 模型啊咁樣。咁 Anthropic 咧就上星期五咧就推出咗公佈咗一個新嘅功能，咁咧就係俾律師行用嘅咁樣，咁啊叫 Claude Cowork 咁樣。出完之後咧，哇！所有嘅 software 股咧就一仆一碌啦咁樣。咁呢個Claude Cowork 有啲咩咁架勢堂咧咁樣嗱，咁佢就話啦，可以整理桌面、寫文件、搞定日常任務嗱。因為我未用過，我只能夠好基本片面咁樣講少少啊。唔知各位網友有冇用開啦？即係有嘅話咧，敬請留言咁啊，指教一下，究竟你覺得係咪真係咁犀利咧咁樣嗱？睇啲片咧就好似好勁啦，就係話點樣咧？譬如話我係老細嚇咁樣，咁或者我係其中一間公司一個團隊，咁我就只要咧就將嗰啲指令咧擺咗落嚟，咁然後我就俾呢個咁樣嘅Cowork 去 access 我哋嘅電腦，咁佢就自己做晒所有嘢噶咯，係嘛？譬如話我哋要揾啲咩資料啊嚇，譬如話喺呢個 folder 揾呢個資料，上網再揾一個資料，係咪會唔會查緊呢一單案？咁你揾晒所有資料，跟住自己寫一篇文出嚟嚇，跟住然後咧就自己最好就整埋個時間表嚇，仲要可能要見啲咩人嚇，見啲咩證人咁樣，跟住就整個 note，咁佢就自己 access 全部自己搞掂晒咁樣嚇。咁咧我睇咗其中一條片咧都幾吸引嘅，就咩咧？就幫你整理個場面喎嗱，大家睇睇啦。嗱就呢個咁啊，本來咧就七國咁亂嘅咁樣，咁呢個咧就打啲 prompt 出嚟啦咁樣，跟住打之後咧，咁佢執行整理嗱，我就碌佢後邊啦。OK， 好咁啊，睇住咯，跟住咧就嗱開始啦，咁，哦咁啊整理晒啦，即係類似咁嘅嘢啦。咁當然大家就話，整理個場面咁樣。嗱咁咧，即係簡單而言啦嚇，雖然我冇用過，即係簡單講嘅，整一個好似好強勁嘅一個 corporate 嚇，尤其是俾律師行用嘅一個功能啦，一個 AI 嘅功能啦咁樣。咁呢個咧同之前講嗰啲LLM 咧就好唔同喎。嗱，大家之前即係我哋可能多人會用啲嘅，即係譬如 ChatGPT 啊、Claude 啊、Gemini 啊，咁都係問問題啊、整圖啊，有啲就 advanced 嘅整片啊，或者寫 programming 啊咁樣，咁都係一啲叫做有來有往、一問一答咁嘅性質啦咁樣。即係我咁，但係而家呢一個咁嘅功能咧 Cowork 咧，直情佢好似變成一個文員咁樣喎。嗱，咁呢個就好勁啦呢樣嘢。嗱，不過咁出咗嚟之後咧，即係你之後咧就發生咗幾樣嘢啦。首先大家都講嘅啦。咁啊，第一咧就係啲軟件股啦，或者所謂嘅 SaaS 股啦嚇，呢個就係其實呢個都第二次衝擊啦。對於 SaaS 股嚟講，第一次衝擊就係 Covid 之後啦，2022年加息嗰時候啦。咁但係令到 SaaS 股啊大冧啦，係咪講？跟住然後咧就連一啲嘅投資落呢啲 SaaS 股嘅嗰啲所謂嘅叫做商業發展公司啦，嗰啲叫做係好 clear 啊。OK， 呢個咧就同個 private equity 有啲關係嘅，即係話佢係專係做呢啲咁嘅中小企嘅融資啊。係因為好多中小企呢啲 software 股咧就冧晒咁樣。好啦，問大家一個問題啦。嗱，正如咧呢個金銀大洗倉個原因，我稱之為藉口，就係因為選咗個話係鷹派 Kevin Walsh。咁你哋又覺唔覺得？所謂嘅 SaaS 股、軟件股就未至於洗倉嘅，即係大冧檔，真係關呢一個呢個咁嘅 products， 咁啊係啊，太勁咯嗱！所以我成日都講就係話，當媒體全部聚焦一樣嘢嘅話咧，唔係話佢唔啱，而係唔係故事嘅全部咧咁樣，通常都唔係嚇。又話如果係的話咧，就一係就 price in 晒啦，就咁樣。咁究竟仲有冇其他嘅古仔咧咁樣？嗱，呢個咧就係有關
Bloomberg 就扯咗大堆嘅 software 相關股啦，咁啊冧啦。OK 嗱，呢啲咧就係比較大，可能出名啲啦。呢啲大家未必好熟，呢啲係出名啲噶啦。即係譬如 Adobe 啦，嗱前排就有個網友就問我 Adobe，就做咗好長篇嘅功課，咁我做咗個財富閒談嘅。咁啊當時咧我都聽翻我點樣去回覆佢啦，咁樣咁結果咧而家比當時嘅答案係仲低啲嘅咁樣。咁啊當時我都覺得我答案都即係我都係合乎我想講嘅嘢啦。咁有興趣自己聽翻個集啦。咁其實都係。講翻就係點解 Adobe 而家會變咗做咁低 PE 咧，咁低估值啦，或者今年嗰個股價會升咁樣咧？因為市場經已覺得佢唔係一隻增長股啦，係變成好似一個 value stock 咁。咁佢好穩定喎，收入好穩定，條數好穩定咁樣。咁但係穩定咧，就仲有更加好嘅選擇係嘛？咁大家都覺得你係即係當你 tech 股咁樣嘛？咁既然你係 suppose 你應該有啲 tech 嘅成分。但係你又冇 tech 嘅增長，你又好似冇受惠於 AI，而其他就行得好快喎，咁我不如就唔揸你啦咁樣嚇。咁你見到 Adobe 係咁啦 ，Adobe 收購唔到個 Figma，話又跌10%啦，跟住然後CRM 啦，係咪嗱？呢堆全部都冧落嚟。Microsoft 同 Oracle 咧第二樣嘢衰嘅，OK， 咁一陣間就再講啦。好啦，嗱呢隻咧就係最好愛嚟衡量呢啲所謂嘅 software 股嘅 ETF。咁你叫 IGV 嘅嗱，曾經都非常之風光過噶。咁你睇翻嗱，琴日就跌4.6%啦，就食到應一應啦。咁一年咧佢都跌咗17% 嘅。嗱呢隻 IGV 佢主要係 hold 啲乜嘢咧？譬如話你見到啦 ，Microsoft 啦、Palantir 啦，嗱 Palantir 都經已升噶咯。睇先嗱，琴日 Palantir 咧就先嗱，前幾日就琴日出業績，出完業績，喂佢經已咧都升咗成，等我佢升咗7% 等你噶咯，老友。哇，佢都佔呢個 ETF 嘅10%喎。喂，等，OK。如果唔係有 Palantir， 喂，再跌得冧啲喎，呢個 IGV 係嘛？咁好啦，咁啊就 Palantir 啦，咁然後落 Oracle 唔掂啦 ，CRM 又唔掂啦，咁呢啲 Apple 啊呢啲咪都唔掂啦 ，Adobe 啊全部都唔係好掂啦，就咁樣嘅。好啦，咁就嗱，我睇呢堆嘢裏邊咧，其實好多都幾係契媽嘢嚟喎，大家冇印象。咁啊，契媽當然而家就好多隻基金啦，不過契媽有一啲就專炒呢啲咁樣。咁譬如呢隻啦，就 ARKW 啦，咁琴日就都麻麻地跌3%，不過佢都嗱呢啲咁嘅 software 股咧，其實呢幾個月咧經已係耷緊噶啦，好 OK 嗱，咁就先評論下呢 part 先。咁首先我咁樣講得嘅，咁我梗係唔認為係一隻 Anthropic 去係所有呢啲咁嘅 software 股大跌嘅原因啦，就咁樣。何況你睇下呢個 ETF 咧，你見到邊係遲於今日咧？係咪先？其實佢11月已經開始咁樣耷緊落嚟啦，咁樣。好啦，咁呢個係第一個 point 啦。好啦，咁啊第二個 point。其實就楞去兩樣嘢嘅，一樣嘢咧就係嗰個 AI 泡沫啦。嗱呢個話俾各位網友話俾你知，呢個 AI 泡沫咧係歷久不衰嘅，係咪？即係當 Nvidia 由分拆前50蚊都開始話有 AI 泡沫，咁而家180蚊點會冇泡沫咧？咁樣咁只會一直講落去嘅啫，直至永遠阿門，直至可能真係爆為止咯，係嘛？咁但到時係咩年份咁冇人知啦，咁樣。咁又咁啱咧，就撞正 Nvidia 咧，同埋個 Oracle 咧嗰個所謂嘅1000億嘅嗰個爭議嚇，咁所以兩件事加埋咧，就合晒河車啦。一來就係呢個Anthropic 係咪令到所有呢件事係咪證明俾大家知，就係 SaaS 股咧經已全部收得皮啦，軟件股經已收得皮啦咁樣。咁呢個第一個叫做命題啦嚇，第二個就係嗰個 AI 泡沫論就始於Nvidia 同埋 Oracle 嘅嗰個1000億嘅事件啦，咁然後第三樣嘢咧，就因為有一堆公司專做 private equity 嘅，嗱 private equity 咧亦都係上年好 hit 嘅一個大家擔心嘅話題啦，就係因為佢哋即係佢哋借咗好多錢俾呢啲咁樣嘅中小企啊、tech 股啊咁樣，咁而家佢哋唔掂啦，會唔會係呢啲咁樣叫 BDC 股都唔掂咧咁樣？咁啊 BDC 股我陣間再講，包括呢堆嚇，琴日都跌成差唔多3-4% 啦咁樣，因為佢哋借錢俾呢堆咁嘅公司咁樣。嗱，我先講我嘅睇法咧，就係咁樣嘅。首先咧，如果 Anthropic 嘅呢個咁樣嘅 Claude 嘅 co-work 真係出得嚟咁，真係咁有影響力嘅話，喂，我係歡迎嘅，咪就係代表呢個 AI 嘅發展
終於去到最重要，其中一個好重要嘅 stage 就乜嘢呢？就係增加生產力啊嘛。嗱，如果佢 software 咁勁，嗱咁犀利啊，令你打冧晒所有其他 software 啦，咁你嘅 software 咪一定好勁咯，係嘛？你對於嗰堆公司咁梗係唔好啦，係咪先？你對於 Adobe 啊，對於一大撇呢啲嘢，梗可能係唔好啦咁樣。但我想問下，對於消費者嚟講好唔好呢？係咪？對於呢啲公司嚟講好唔好呢？咁而家咧就話講到係啲 law firm 啦，跟住可能會殺到咩教育機構啊成咁樣。咁你覺得呢啲 law firm 會唔會即係會個如果有一個咁犀利嘅新嘅產品係好定唔好咧？梗係好啦，係嘛？由我之前 AI 嘅 LLM 都唔係個個用到，或者用到呢個程度啦，係咪？亦都唔見得會令到經濟再進一步。但係如果已經開始發展到唔係就咁問問題啦，係直情幫你處理一啲嘅日常事務嚇，喂咁啊真係非常之好。我不知幾咁期待，係咪？最好都話我成日都講啦，話最好就如果有啲咁嘅 software。即係有啲或者有啲咁嘅 AI，係咪？我同佢講就，幫我準備晒啲功課。今日有啲咩股票要睇啊？喂，唔使我大佬啊，真係日日就喺度做筆記，做抄到一撇嘢咁樣，係嘛？喂，幫我整理晒有啲咩大事啊，有啲咩 reference 嘅片啊，最好幫我剪埋添啦，係咪先？哇，跟住然後幫我睇埋啲股票啊，幫我揾埋嗰啲咩業績啊，係咪？啲個啲網站成日都 update 嘅，喂，慳我幾多時間嚇？所以第一樣嘢。係好嘅噃，如果真係 Anthropic 有個咁犀利嘅產品，同埋呢個產品係能夠終於都去到增長生產力嗰邊啦，係嘛？咁呢個對於歐美啊或者發展國家梗係非常之好啦。咁你話被淘汰嗰啲，咁各位網友，喂，我哋即係呢個就係點解？如果真係的話，呢個咪美國股市點解 keep 住咁強嘅原因啦？就係太弱流強啊嘛，呢個就係市場經濟啊嘛，喂。而對上嗰10幾20年就真係好似冇乜特別啫，但係譬如我自己80、90、90年代啲係不斷咁推陳出新嘅，係咪？你諗下，喂，當時我哋係出 LD， 跟住然後出 floppy， 跟住去到 CD-ROM， 一出 CD-ROM 啊，咁 LD、CD 咪啲咪淘汰咯，係嘛？跟住去到咩 DVD 啊，咁嗰啲咪 VCD 嗰啲咪淘汰咯，係嘛？跟住譬如 LD 啊，咁咪被淘汰啦 ，Discman。Walkman 又被淘汰啦，跟住然後去到 MD 兩嘢冇咗啦 ，MP3 紅嗰陣啦，而家 MP3 都唔需要啦，係咪？直情 streaming 啦咁嘅樣，喂，不斷咁被淘汰，咁呢個先係進步啊嘛，係咪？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啦係去到 AI 泡沫啦咁樣，咁咧呢個就要再觀察嘅，點解咧？咁 AI 近排最 hit 嘅嘢咧，其實就唔係呢啲咁樣嘅即係唔係呢啲叫做 software 股啦 ，software 股其實呢幾個月經已係耷緊嘅。其實已經一早經已開始擔心，反而咧就去到 hardware 股度，呢個大家都知道啦，係咪？譬如嗰啲SanDisk 啦 ，OK， 咁所以咧，琴日其實都有啲調整嘅，即係叫咁樣殺咗落嚟咁樣，咁就嗱 SanDisk 都冇添啊，之前都冇添啊，Micron 跌實就跌多啲，不過喂，即係唔影響佢近排嘅走勢啊，咁 Q 誇張嚇，咁我講嗰隻 ETF 啦，跌2.5%，喂，都仲係好靚仔。咁嗱，呢唔係話咁樣就代表冇調整嘅可能性，咁即係話要再觀察，即係因為近排最強嘅呢堆咁樣嘅半導體設備股啊嘛，嗱，咁如果佢哋繼續穩定嘅話，咁就唔係一個所謂嘅即係大嘅 AI 泡沫啦，純粹咧就係呢個 SaaS 股咧就再揼多腳啦。何況而家嗰個美國嘅投資市場亦都唔係好理想。首先高息啦，你加咗 Cathie Wood 之後，可能減息週期又慢啲。就算冇佢都好，美國經濟數據咁勁嚇，咁可能減息週期又慢啲啦。跟住然後有啲錢就扯去金銀嗰度啦，亦都可能拆咗倉啦。咁仲有啲咩不確定性嘅地緣政治啊咁樣。咁本身個市都經已係有啲高地矮地。又貴貴地咁樣，咁所以我先又同大家講就係啲錢係轉緊板塊咁炒嘛，咁啊而家就全部都炒晒呢個咁嘅 hardware 股咁樣，咁所以 software 股咧係咪經已嗱？其實好多已經係，如果你睇翻呢個咁樣嘅 ETF， 佢由接近高位佢調咗2-3成噶咯，係嘛？呢度，咦去邊度先啊 ？IGV， 佢調咗2-3成噶咯，咁所以即係究竟？會唔會其實經已反映咗好多呢？咁樣，咁呢個就亦都係要再觀察嘅咁樣。好啦，咁我哋講翻嗰個 Nvidia 同埋 Oracle 嗰單嘢度。嗱，嗰單嘢就咁樣嘅。本身呢，喺上年9月10月即係大家知道啦，即係呢個即係嗰段期間就狂炒呢個 AI， 就你又買我又買你，大家發達啦咁樣。咁呢件事當然係唔可以持續噶啦咁樣。
咁就當時咧 Nvidia 就咁樣講就話嗱口頭同你 Oracle 咧有個協議，就係我會我就會幫你去提供即係一個好大嘅算力啊咁樣，即係搞 data center 啦，即係你幫我搞 data center 啦，類似咁樣。咁但係我就俾錢你搞 data center，咁但係你就要買翻我嘅晶片，即係咁樣。好啦，呢單嘢隨住 OpenAI 而家越嚟唔係 Oracle 講錯咗，對唔住啊 ，OpenAI 係嘛？隨住 OpenAI 而家越嚟越令人擔心你嗰個燒錢率、你個現金流嘅問題。咁我想問下啦，嗱 Nvidia 啱啱阿黃仁勳咧就話啦，喂唔係嗰1000億咧係噏住先嘅啫，唔一定係會幫襯你咁樣。如果 Nvidia 真係幫襯咗 OpenAI 嘅，咁 OpenAI 如果唔夠錢嘅話，佢有冇能力再問 Nvidia 再買翻佢啲 GPU 咧？其實呢個成疑啊嘛，而家係 OpenAI 嘅財力成疑啊嘛。咁如果呢個時候 Nvidia 佢冇咁進取，咁我又想問下，你係作為 Nvidia 股東，你係歡迎定唔歡迎咧？其實係歡迎嘅。Nvidia 而家冇生意咩？佢唔會冇生意噶，係嘛？而 Nvidia 而家係講緊 Nvidia 投資落 OpenAI， 然後買翻佢啲晶片啊嘛。咁大家就話啦，喂，咁你買嚟買去啫。好啦，我想問下，如果冇咗呢一筆數，譬如假設1000億，1000億都唔係一年啦，係咪先？假設冇咗 Nvidia， 即叫做買，即叫投資 OpenAI 買翻佢晶片，冇咗呢筆呢個咁樣嘅可能嘅訂單啦 ，Nvidia 會唔會冇生意咧？唔會㗎。Nvidia 唔計呢1000億嘅，佢接生意接單都接到唔知2027年啊，大佬係嘛？你問我咧？呢單嘢就唔掂就好過掂嚇。OpenAI 而家咧唔係話睇死佢，而係話風險咁高係嘛？你點解即係唔一定要需要落唔一定要 bet on 呢個咁嘅呢個 OpenAI 嗰度咯嚇。咁你話咧呢個對 OpenAI 咧係傷嘅，但對 Nvidia 冇乜特別喎，我覺得係嘛？好啦，如果對 OpenAI 傷嘅話咧，有邊啲會傷咧？嗱 Microsoft 會傷嘅。因為 Microsoft 雖然話係佢叫做 price in 咗啦，咁佢都仲有1/4股權啦，咁所以佢跌3%啦。嗱呢個咧就係 Microsoft 咧其中一個，即係再加上 software 股咧叫做係跌嘅原因啦。仲有就係隻SoftBank 啦，軟銀啦嚇，咁啊軟銀因為佢大力咁樣投資落去呢個OpenAI 嗰度啊嘛嚇，咁都所以佢都跌2%，咁都係跌2-3%啫。係嘛？又唔使喺度咁緊張住，咁所以咧，即係呢單嘢咧，琴日即係個媒體焦點咧就係咁樣啦。咁但係實情係咪真係好嚴重咧？就未見到住啦，係咪？咁我唔知大家今日睇開市點啦，日日都唔知個市開成點㗎，係咪？開市期間咧就睇下 Google 嗱，今日就出呢個 Alphabet， 咁啊當然我係最關注啦，極度關注。今日係會出138隻業績嘅黐孖筋，聽日160隻個點搞啊？我今日準備咗11隻股票講，盡講啦嚇 ，OK， 咁啊，所以今晚唔知咩環境嚇，即係唔知開嚟點樣啊，唔知啦嚇。咁但係咧，淨係講琴日表現咧，又未去到咁驚住嘅。好啦，咁啊，首先咧就講起話有啲叫 BDC 股咧都係受影響嘅，因為佢哋咧就投資落呢堆咁嘅中小企嗰度。咁所以你見到咧Blackstone 啊、Blue Owl 啊呢啲全部都跌2-3%嘅，就咁樣啦。好，OK。不過咧就一雞死一雞鳴嚇，咁啊啲 BDC 咧就近排就有啲新嘢可以俾你諗諗啦，就係啲 home builders。嗱，琴日咧有個板，琴日咧最出色咧就係能源股啦，咁油價升翻啦。其實仲有另一個板塊都幾唔錯嘅，就係嗰啲 home builders，就係啲建商股啊。點解咧？因為就特朗普啦。簡單講咧，就特朗普今次嘅嗰個叫 Trump Homes 喎，係咪即係叫咩 Trump 者有其屋啊？嚇 ，Trump Home，OK。嗱，又係繼續針對住嗰個住屋成本啊！嗱，呢啲係真係非常之針對性。我成日用我呢個 surgical 嚇嘅一啲嘅政策嚟嘅。咁點樣咧？就會希望就吸引首先講嗰堆 BDC 咧，就投資落房地產呢啲咁嘅 home builders 嗰度啦。就整一個乜嘢嘅模式咧？就係叫做 rent to own 啦，類似就係你先住，但咧住幾年。滿意的話咧，你住嗰幾年嘅租金咧可以變成首期，喂得過呢招
得喎你照咁都俾佢冧，喂真係好，真係喂咁梗好好多啦，大佬係咪？因為即係你當初俾租金呢個咪就避免咗你嗰個按揭成本嘅問題咯。咁假設你租2-3年嘅，可能2-3年之後個息減呢，係咪？可能當你減1厘咁好啦，咁你嗰個長期按揭利率可能去到5厘咁樣，咁差好遠喎，同高峰期7厘比，一個唔覺意減，而家3厘半，喂減到2厘咧，減1厘半喎，咁可能會4厘幾咁樣，really good，好好多喎咁樣樣，哇呢招就係相當之好嚇咁樣樣。咁你話咁點解嗰啲即係譬如話係BDC 點解要投資落建商嗰度呢？咁樣出得呢個計劃一定係有根尾㗎啦。嗱，呢啲咁嘅BDC 會點樣做法呢？譬如我借錢俾呢啲咁嘅 home builders 啦，或者去 support sponsor 呢啲咁樣嘅計劃啦。咁即係話，如果佢肯嘅話，我唔知佢幾時會簽嗰個叫做房貸或者嗰個 mortgage 啦。嗰嚿錢其實 MBS 嚟噶嘛，咁而家特朗普就話已經指示咗，或者 Scott Bessent 啦指示咗兩房係要買呢啲 MBS 啊嘛，咁你咪補晒底咯，咁你即係淨賺息差啫喎，喂呢啲又相當之 OK 喎，係嘛？即係假設咁樣講，譬如話我借俾經 home builders 借俾呢啲咁樣嘅即係先租後住嘅人，可能係借當係6厘咁假設啦。係嘛？咁跟住，然後你當你3厘咁懟咗俾呢堆咁嘅兩房，係嘛？咁對兩房嚟講冇所謂㗎，係咪？我係作為保底嘅，咁但係我就咁淨賺2-3厘喎，喂咁梗係 OK 啦。喂一家便宜啊，數家漲啊，咁所以咧啲 home builders 哇即刻咧就升一升啦。呢招嘅真係幾 OK。OK 呢度係啦 ，home builders 呢度呢個 home builders construction 嘅指數。好嗱，跟住咧就講起咧特朗普政府咧，琴日亦都另一單消息咧，就係叫做其實有幾單消息嘅，有一單我真係未有時間講，就係關於個稀土嗰個簽署啊，嗰個協議都好勁，我覺得聽日同大家去分享啦，留翻啲聽日講啦。咁但係呢個 shutdown 咧，呢個咁樣嘅即係叫做呢個叫做咩停擺法案咧，就叫過咗就簽咗啦，咁犀利嘅。係嘛？不過之前我都即係本來一開始我以為會難傾嘅，咁原來去到後尾發覺，原來剩翻個國土安全部，咁而特朗普都贊成係改革嘅，咁嘣一聲簽訂咗，咁冇乜問題就問題啦，呢樣嘢就好啦。爭取時間快脆咧，就講10幾隻股票嘅黐線嘅，咁咧就先答一啲網友問題先嘅。咁咧就有一位網友阿 Jeffrey 咧就話佢重倉呢個 OXY 即係西方石油，重倉就43雞，就做唔咗一個 sell call。咁你咧就話一年咧120%咧就4厘4啦，個 premium 大約咁樣樣。咁啊多謝你呢個問題啦嚇，咁樣咁就第一咧，我對聽到重倉咧我就有啲即係覺得重倉呢個字又唔係咁舒服嘅。OK，咁但係你而家冇事啦，你43而家45啦，咪升咗幾個 percent 咁樣樣。嗱我估計啊 ，OK， 你有重倉，但你想 sell call 即係你唔想走咧，因為你咪蝕緊噶嘛。嗱，你蝕緊就話要 sell call 不斷咁樣叫做去翻家鄉啦。咁你又唔係蝕緊，咁即係話你都睇好。不過咧就真係好悶啦，好慢啦，擲住你啲錢啦。嗱，我估係咁樣樣。咁所以咧你就不如做一個 option 咁樣，叫增加你啲回報啦咁樣樣。咁我自己個人咧，我就覺得4厘4太少啦。嗱，你嗰個120% 嘅話咧，咁我估係講緊。Away 我當而家43蚊呢個，我當而家43係 at the money 啦，嘅 call 嘅 strike price 啊，哎呀，等下先啦，4厘4 120，等我啊，而家係43，我當43乘1.2， 51-2蚊左右咯，嚇51-2蚊左右。好啦，咁51-2蚊咧，又難唔難咧？又雖然唔係話個比例又唔好多，但係咧就哇成年都上唔到去嗰啲位喎。咁假設上唔到咧，就收4厘4。4厘4咧就即係大約係個九咁樣樣。嗱，咁我就覺得真係實在太，即係我覺得太少同埋太過綁住咗咯。嚇，佢如果一係佢唔行，咁你都係賺個九啫。咁佢呢個本身腰都2厘噶咯，係咪？息都息1蚊雞噶咯。不過我唔知你幾重啦，可能你即係你好重咁樣，咁4厘梗係重要嘅。但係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就係第一，我唔係太中意重倉嘅。OK，第二咧就係話
喂，如果呢嚿錢去做其他 ETF 啊、REIT 啊，或者我講嘅國債啊，喂，都可能8-9厘都唔係冇可能啊！嗱，我呢個冇投資建議 ，OK， 唔係冇投資建議咁樣。咁，所以我就即係要問翻你，就話你對佢有幾大信心呢？係咪幾大信心呢？佢呢間公司佢係有賺錢嘅 ，OK。不過呢，估值之前係偏貴咗少少，可能有個巴菲特嘅 premium 啦咁樣。咁同埋因為佢係做好多 credit 嘢嘅，咁而家就唔係好即係做嗰啲碳控制碳嗰啲咁樣啦。咁而家又唔係好 hit 呢個話題咁樣，佢亦都未去到賺好多錢咁樣。咁如果你係，所以我就諗啦，嗱，如果你睇好能源嘅話呢，係咪因為油價升翻嘛？咁而佢喺能源股裏邊呢，佢真係行得真係偏慢嘅呢半年裏邊。嗱，橙色嗰隻就 OXY 係嘛？所以嗱，我唔知你係咪。如果你有少少睇好能源嘅話呢，你會唔會考慮轉少少去能源 ETF 呢？係嘛？譬如話嗱，佢呢個 yield 都2厘啫。即係譬如近排最勁，梗係埃克森美孚同埋雪佛龍啦，係咪？咁佢哋可以委內瑞拉喺度搶錢喎，你睇下，佢仲要有3厘息喎。係咪？咁我唔係叫你而家去買佢咁樣，咁即係你要諗就係你係咪睇好能源咧咁樣？你又唔係嘅，可能譬如我睇好巴菲特嘅咁樣，或者睇好巴郡嘅眼光嘅咁樣，咁你會唔會考慮轉啲去巴郡咧咁樣？而調翻轉啦，如果你覺得倉太重嘅話，與其 sell call 會唔會有其他譬如話 S&P 嘅 sell call 或者係國債 sell call 咧咁樣？咁我就如果你唔想走嘅話，咁你都唔需要走晒，咁你都可以繼續 hold 住一啲咁樣。咁但係我自己如果我係咁嘅情況嘅話，我就先睇我係因為乜嘢要繼續揸 OXY，然後我可能我會將一啲就轉第二度咁樣。好啦，第二咧啊莊兄咧就想問一隻就叫做 Terrandy 係嘛？呢隻 Terrandy。咁你就升到癲 Q 咗，升13%，搞乜 Q 嘢咧？就咁樣。嗱呢隻咧，你就問佢係咪做啲咩機械人啊、robots 啊咁樣。嗱佢都幾過癮，我即係 check 翻咧，佢係做啲叫做半導體 testing 啊。嗱咁啊真係犀利啦，即係話任何晶片又好，總之你揼個晶片好，揼個 server 好，無論汽車晶片又好，data center 又好，咁佢係做 testing 嗰個嚟嘅。嗱所以咧。其實都幾引銀紙 feel 嘅。嗱，佢啱啱嗰盤數咧就超犀利啦。啱啱嗰盤數咧收入10億。嗱，佢呢間細細地公司嚟嘅，增長4%，純利咧就2億6，就增長76%。Net profit margin 咧就仲要20幾個 percent 咁樣啊。咁所以咧就真係都幾好喎。嗱，如果係佢一估計咧，佢係會。嚟緊新一季咧，嗱今季係賺10億啦，佢嚟緊新一季咧預係12至13億喎。OK，咁今季咧嗰個 earning per share 已經去到過6啦，咁可能挨近2蚊都唔出奇。我當你每季2蚊嘅話咧，咁啊8蚊嘅咯。咁8蚊嘅話呢個 PE 咧當堂咧就由，如果真係做到8蚊的話，50除8就變成唔係8蚊唔係283。咁個 P/E 就落翻35倍啦，咁樣嚇，咁所以即係難怪佢可以浪得起咁嘅 P/E 咯嚇，就因為佢做呢啲叫半導體 testing 啦。佢10億收入裏邊咧9億都係做呢啲半導體 testing 嘅嚇，咁所以係非常之勁抽咯。咁但係我呢啲就唔係我 radar，冇辦法啦，我冇咁嘅本事賺呢啲錢啊，因為我真係唔熟嚇。究竟即係要做功課就係究竟呢個咁樣嘅半導體 testing 係。個技術門檻有幾高咧？佢有幾有護城河咧？嚇咁有幾多同行嘅競爭？幾多競爭者咧？咁樣嚇咁呢個就即係從純粹分享下點解佢會咁犀利啦。啊呢個都好嘢，即係如果你呢啲嘢真係要去到好熟成個半導體流程啊，咁可能你就會發掘到呢啲咩寶藏咯。嗱，thank you 啊！好啦，跟住咧就碧咸兄又問下會唔會講下 Palantir 啦？咁啊當然係可以啦，亦都係前日呢2日嘅其中一隻重點啦。好啦，出到嚟業績，哇，勁到爆炸啊！咁嘅收入咧就係增加70%，去到14億，純利咧，哇，誇張，接近9倍咁滯。本來由700-8千萬咧，去到6億，我都睇有冇眼花，14億收入賺6億，咁你個 margin 咪仲高過台積電？14億賺6億喎，咁我本來以為咧，係咪有啲一次性收入啊？好似琴日講嗰隻，琴日講邊鬼隻嘢咧？琴日講一隻叫做
IREN 啊，好似係 IREN 啊，係嘛？哇點即係佢就犀利啦！佢因為佢有啲嘅佢發咗啲 CB，咁佢又驚呢個股價大升咧，咁佢有個帳面嘅損失，所以咧佢就係即係佢自己做對沖，係咪？佢發咗啲 CB 出去，佢而家買翻自己嘅 call 咁都得，嗰度賺幾億嘅咁。咁我諗佢唔係咧，又唔係喎？呢個adjust 前同埋 adjust 後嘅收入係冇乜分別喎，咁佢真係賺咁多錢喎。嗱，咁啊14億裏邊咧條數好簡單啫，就分為政府 contract 同埋商業機構 contract 兩邊咧都係5-6成咁增長嘅嚇，所以非常犀利嗱。所以喺而家琴日咁嘅市況，即係而家美股估值高啦，充滿不確定性啦，之前有金銀大拆倉啦，又講緊 AI 泡沫啦，美金又貴啦，息口又高啦，佢282倍 PE 都冇跌，就係咁解，因為實在太犀利啦，102倍 PE。佢咪就升10倍俾你睇咯，個順利嚇，咁今日真係非常之犀利嚇，咁所以好絕對收貨呢份業績嚇咁樣。好，跟住咧就都係講一啲大嘢啦 ，AMD。咁琴日 NVIDIA 同埋 AMD 咧就都跌噶啦嚇，咁啊，哇！盤後跌9%喎，都幾慘喎。OK， 收入咧就唔係太差嘅，收入咧就即係盤數都唔算太差，收入咧就103億，就增加34%。嗱，純利方面咧係賺15億嘅，上年同期就5億，由5億去15億咧，其實多3倍嘅。咁理應好得啦咁樣，咁但係咧因為佢一個睇下先啊。咁咧就因為佢下一季個營收咧就預計會跌少少，跌5% 嘅。咁呢個就唔係好老禮啦。喂，大佬呢個時候大家都扯住咁樣增加收入噶嘛，就咁樣。AMD 始終面對嘅問題咧就係有少少兩頭唔到岸啦，係咪？咁 GPU 咧你又唔會夠 NVIDIA 鬥，係嘛？咁啊 CPU 咧就始終 Intel 係老大，咁何況 Intel 而家個勢咁行咁樣。不過咧，其實佢係 jack 緊 CPU 嘅嗰個 market shares 嘅，咁所以 overall 嚟講其實唔係太差嚇，咁同埋佢個研發成本好高啦，因為你要幾條戰線咁開咧，佢又要開 GPU 戰線，就要追住呢個咁嘅 NVIDIA， 咁又要嘅 CPU 繼續同 Intel 鬥啦，仲要而家搞埋 ASIC 晶片喎咁樣，咁所以佢研發成本都高，佢仲未去到嗰個 economy of scale 啊 ，OK， 咁佢咧如果100億裏邊賺10億，佢 net profit margin 只有15% 啫。喺 tech 股嚟講咧係非常之低嘅啦，咁我認為呢一個原因咧令到佢唔 justify 一個咁高嘅估值咯。佢 P 而家高過 NVIDIA 喎，咁梗係唔得啦，大佬。喂 NVIDIA 係講緊係 net profit margin 係4-5成咁滯喎，大佬。咁佢得嗰15%，咁我覺得係呢個原因。但係間公司就冇乜問題，條數冇問題，純粹係個 profit margin 未夠個 scale 去泵大佢咯嚇。咁呢個就要繼續，即係如果你嗰個收入夠大嘅話咧。咁你個 fix 即係你嗰個 margin 就可能會提翻高啲，係因為你個研發成本就係咁多啊嘛，咁但係你連個收入都跌嘅話咧，咁啊真係冇憧憬啦，咁就係咁嘅情況，咁啊唔係太大差嘅。OK， 好，跟住咧講晶片咧，講埋恩智浦啊。OK， 嗱恩智浦係一間唔算好大嘅一間晶片廠啦，咁但係點解我會及住佢咧？就係因為佢係歐洲廠。咁我都即係歐洲就唔算好多晶片相關公司啦，咁來去都係得個即係 ASML 之後即係得意法半導體啊、恩智浦啊咁樣，咁我都及住佢，咁咧就麻麻地業績嚇，所以跌5%。恩智浦咧就佢個margin 都好低下嘅，點解咧？佢係專做最唔當 hit 嘅晶片，就係車用晶片同埋物聯網晶片，都唔係而家 hit 嘅嘢，唔係 AI 唔係 data center 嘢咁樣，咁但係唔係太差嘅。OK 咁樣，咁所以咧見佢都只係微微咁跌幾個 percent 啫咁樣，咁啊冇乜特別啦嚇，咁啊純粹我都立埋同大家就分享埋啦。好，講隻癲啲嘅 SMCI 啦，美超微，咦美超微又好似俾佢捱過頭來喎嚇，盤後升10%喎。美超微咁首先咧就呢隻癲嘢啦，呢隻嚇 OK， 咁啊鬼即係成日都講呢隻鬼股嚟噶啦。之前咧就又話佢條數又唔啱啊，咁即係啲收入有問題啊咁樣，咁就OK 嗱，而家咧就點樣 book 法咧？咁啊神奇啦，佢 book 上一季咧就 book 翻127億，係比之前嘅嗰季咧係57億喎，
即係之前嗰兩季50億佢一 book 翻127億，升翻1倍咁滯喎，咁啊好癲啦，基本上係。咁第二咧就真係有錢賺啦，4億 ，OK， 咁就之前係億幾嘅啫，咁啊4億咁樣嚇，咁所以即係叫砌翻好條數之後咧，咁佢 book 嘅即係叫 book 翻啲收入啦，咁個量佢都應該唔會假嘅話咁樣，咁同埋條數亦都唔算好靚仔。咁127億嘅收入咧都係賺4億啫，個 net profit margin 係低到無論3% net profit margin， 哇！所以你話爭得幾犀利，同埋嗰個 margin 幾低，所以即係憑呢條數都見到咧，佢個管理咧都係麻麻啲，得3% net profit margin 啫。不過咧就感覺上就終於好似叫走翻出嚟啦，從呢個咁樣嘅條數陰霾咁樣，咁所以咧點解即係個市場都叫受落啦嚇，咁叫執翻佢啦。咁如果佢繼續係做到生意嘅話咧，咁佢係不愁嘅，係咪先？咁因為佢係幫 Nvidia 砌 server 啊嘛，嗱就係咁樣，咁都幾得意啊。好，有隻癲嘢喎，最後講埋呢隻，唔係我講 tech 公司裏邊講埋隻癲嘢，咁佢唔係出業績，盤後升24%喎。咁因為咧就傳咧 Texas Instruments 即係德州儀器就想收購佢咁樣。嗱呢間 Silicon Laboratories 咧係搞乜 Q 嘅咧咁樣。咁咧就佢係佢自己又係同佢係基本上係恩智浦啲競爭者嚟嘅。佢係又係物聯網啊，又係車用晶片啊，所以其實我都唔知點解 Texas Instruments 要買佢，係嘛？即係喂。即係冇乜睇頭嘅呢間嘢咁樣，咁而家就可能會市值60-70億咁賣佢咯，咁啊癲，但佢咁40幾億嘅啫嘛，係咪？咁所以一升咪升24%咯。你睇佢盤數，嗱，首先好細隻啦，億幾啦，咁啊叫佢增長唔錯嘅，咁但係蝕緊錢嘅喎，係嘛？蝕緊錢嘅，一直蝕緊錢嘅，咁我唔知啊，即係你話蝕緊錢研發啲好勁嘅晶片就話啫咁樣，你話研究緊譬如自動駕駛啊，我唔知啊。咁但係佢又就咁睇又唔似研究啲好勁嘅嘢喎，咁可能即係唔知道，可能 Texas Instruments 覺得即係有個協同效應啩咁樣，咁 Texas Instruments 咧其實都算唔錯啦，係咪？呢兩三月嚟講咁樣，咁都叫做因為關於個 AI 晶片市啦咁樣，咁可能有錢多啦，咁咪揾啲嘢買下咯，就係咁樣啦嚇。咁呢個市場都唔係好受落，咁啊都跌3%，都唔知係買做乜，即係咁樣，有錢多。好，跟住我哋殺一殺去講下藥股啦，咁啊出咗幾隻藥股嘅，咁啊包括就係 Novo Nordisk 啦，哇呢隻真係大 Q 喎，哇真係好彩走得快，哇真係好彩走得快，哇咁再跌15%，黐線喎，真係冇得搞喎咁樣，咁就係首先咧就係話預計今年個 sales 就跌5%。Operating profit 咧就跌13%，搞乜鬼嘢啊，大佬係嘛？冇啦，咁我就唔好理佢啦嚇。OK，咁佢又未必會執笠嘅，但係就即係同之前嗰個賣個 GLP-1 嗰時減肥藥嘅嗰時嗰個盛世就即係完全都唔同晒啦，係嘛？係所以再次證明藥股我真係唔好咁掂，大佬。咁另外咧就 Pfizer 出咗業績，又唔錯喎。OK， 即係個反應市場反應又唔錯喎。好 Pfizer 咧就微升啦嚇 ，OK， 日內跌3%，咁出到嚟就今日微升少少。嗱佢盤數咧就點樣咧？好悶嘅 ，OK， 嗱收入就176億，都冇乜升跌咁滯啦。純利咧就38億，就增加5%，跟住好慢啊，大牛龜嚟嘅啫。但係諗下喎，佢176億賺38億喎 ，OK， 38 176，佢 net profit margin 係都有2成喎。嗱，我睇下佢每季咁計下先啦。嗱，佢收入係百幾億，其實好穩定，好穩陣啦，百幾億。跟住咧，純利咧就嗱呢個係出咗嚟啊先啦，純利。誒，哇！我爭啲睇漏咗喎。喂，其實我係睇漏咗16億喎。有16嗱，佢輸16億。但呢個咧就係未 adjust 嘅 ，adjust 咗之後咧佢係賺30幾億嘅咁樣。咁嗱，如果你唔計呢條數嘅話咧，其實佢每年都幾十億嘅，即係幾穩健喎。其實呢間嘢。咁佢嗱先講 adjust 啲乜嘢啦。咁有一個咧就叫做 change in development plans and update long range commercial forecast， 一個叫計劃變更及長期預測嘅撥備44億喎，咁我就拗爆頭。即係可能佢簡單講就係話佢本來預有隻藥，咁
咁佢就可能譬如2027年就擺上市嘅咁樣，咁到時就會有50億收入咁嘅估計，咁呢個就唔好2027年啦，我就2028年我先擺啦咁樣，咁所以咧就褪遲啲。即係就咁樣咯嚇，咁但係嗰嚿數本身佢都唔係預會買到嘅，即係唔一定會 sell 到嘅咁樣，咁所以咧呢個都唔係一個 operating 嘅 loss 嚟嘅咁樣，咁所以撇除咗咧，其實佢嘅業績啊，即係佢又幾穩健嘅 ，OK，咁啊佢估值咧嚇死咗8倍 PE 乜鬼嘢嚟㗎，跌到咁係嘛？咁不過咧嗱，即係佢嗱盤數又唔係太差嘅，咁但係嚟緊咧佢有好多唔同嘅藥會懟出嚟啦，有啲咩肺炎藥啊、血栓藥係嘛？太多啦！哇，啲心臟藥全部都唔識讀嘅，咩疫苗啊，全部都唔識讀嘅咁樣。咁即係但係估值去到咁低，腰仲有6厘幾添，OK 咁啊，所以可能係一隻幾好嘅 value stock 嚟嘅。咁但係我就唔識研究啦嚇。咁如果你係有藥物嘅 healthcare 高手，不妨可以研究下啦。咁可能會有啲驚喜都唔出奇。好，咁啊藥股講完之後咧，就講埋呢隻啦嚇，因為之前咧。都係算係因為關巴菲特事咧，咁所以我都有買埋佢嘅。OK， 哇，好亮麗喎！嗱，呢隻全球最大嘅財險公司嚟嘅呢間，咁咧就收入131億啦，純利32億，升25%，純利升25%，哇，真係相當之唔錯嚇。咁所以你見到佢今年都升14%。OK， 咁呢個同大家就分享一下啦。好，最後，哇！夠啦，最後講埋迪尼啦，嗱麻麻啲啊，迪士尼又好啦，嗱迪士尼條數咧就點樣咧？咁咧就嗱佢日內就先升後跌啊，嚇本來就似乎好地地啊，咁啊但係咧盤後就累翻落嚟啦，就咁樣。好啦，講翻盤數先，收入咧就260億就升5%，啊咁啊純利就跌嘅24億就跌6%咁樣，咁即係收入啊多少少，錢啊跌少，即係叫賺錢啊賺少啲咁樣啦。咁啊 net profit margin 得10%，嗱冇乜特別啦咁樣。好啦，260億裏邊咧，咁點解我會留意呢間公司咧？即係我梗係會即係大家留意美國嘅發展咁樣。咁但係佢呢啲即係所謂嘅 DEI 政策嚇，之前佢都係咁俾人詬病啦，係咪？咁啊撲直咗幾套啦咁樣。咁係咪翻嚟咧？而家調整咗政策咧咁樣。咁呢個第一個留意啦。咁第二當然我會好留意佢 Disney Plus 個 streaming 嗰邊啊，因為我係好留意 Netflix 噶嘛嚇。咁而家即係 streaming 即係 Netflix 稱王啫。咁啊 Disney Plus 都係叫做阿二啦，但係其實我覺得真係個競爭力係真係爭好遠嘅咁樣。咁啊，即管睇下條數點啦。出到嚟咧，嗱先講啲細藝啲嘅先。嗱 streaming 係真係麻麻地喎。雖然咧 streaming 咧叫做有進步咗嘅，佢收入都增加咗幾十個 percent 嘅。不過咧出到嚟嗰個 operating profit 咧係得幾億嘅啫，爭咁遠喎，得幾億嘅，佢都唔少用戶，得個幾億嘅啫。咁啊，另外頭先講啊，電影啊嗰啲咩都係撲街嘅，基本上啊，咁啊跌10億咁，即係跌幾成嘅收入啊。OK，咁點解佢 overall 收入都仲可以增加咧？咁樣估唔到啊！郵輪同埋主題公園咁嘅樣，咁啊嗱呢下又犀利喎嚇！郵輪啊，呢啲叫消費性體驗部門啊，體驗部門咧係佔70%嘅佔70%嘅operating profit 咯嚇咁樣，咁就。郵輪方面咧，因為我近排即係高雄都係超多郵輪啊，所以咧不過雖然唔係關迪士尼事，咁但係即係不禁令我就會聯想到就喺郵輪生意真係好翻好多啊嘛，即係咁樣啦。好啦，咁呢個咧就迪士尼嗰個情況咧，同大家就分享一下啦。好啦，夠啦嗱，咁咧今晚咧就會有100隻，聽日有160隻。咁今晚嘅焦點咧就當然係呢個 Alphabet 啦，係咪？究竟咁啊？我都對佢相當之期待嘅。咁啊，今晚睇情況啦。聽日亦都係 Amazon 嘅，就咁樣。咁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個別股業績，大家都想小弟又評論一下嘅話咧，就歡迎就打喺 comment 嗰度。咁啊，感謝大家啦。好啦，再次講一句嚇，咁啊好感謝就係呢幾日啦，就咁都好熱烈嘅反應啦。咁我都幾驚訝嘅嚇。OK，關於呢個新年格魯吉啦，好耐冇買過酒啦，真係超級耐，超耐冇買過酒嚇。咁啊都。可以喺我嘅 Patreon 嘅即係呢個創業日記同大家即係都即係分享一下啦。點解突然間又會咁迫切即係想整一個咁嘅新年嘅優惠出嚟咧？咁樣咁都幾開心嘅，大家都好支持啦。388、588、888咁啊送一個送完即止呢個咁嘅水晶酒杯咁樣。咁啊大家有興趣查詢的話咧，可以9660926或者呢個 WhatsApp 個曲啦咁樣。好多謝支持。
聽朝早有文錦記元寶啊，咁啊就我同阿 John 做過，咁啊到時咧同大家傾下偈啦。咁聽晚咧嘅美股焚化爐再同大家見面啦。Thank you， 拜拜。闊別2年，財富論壇第2季再遇回歸啦！有好朋友再次光臨，好萬眾期待，強勢回歸。你咪個個都係咁介紹？亦都有新嘉賓登場，終於可以訪問到文錦 Sir 啦！喺新時代裏邊，佢哋點睇金融市場同埋投資理財呢？財富論壇第2季經已陸續上架，財富 BB 班 Plus 同埋加大火可以馬上收看，敬請留意，感謝支持。大家好，我係 Kelvin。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免責聲明 ：Rega Finance 竭力提供準確資訊，為不保證絕對無誤。資訊如有錯漏而令閣下蒙受損失，不論公司是否與侵權行為、訂立契約或其他方面有關，本公司概不負責。同時 ，Rega Finance 所提供之投資分析技巧與建議，只可作為參考之用，並不構成要約、招攬、邀請、誘使任何不論種類或形式之申述或訂立任何建議及推薦。讀者務請運用個人獨立思考能力，自行作出投資決定。如因相關建議招致損失，概與 Rega Finance 主持、嘉賓、編輯及記者無關。同時 ，Rega Finance 所有節目或資訊相關內容屬作者個人意見，並不代表 Rega Finance 立場。